知道自己唔得，我就係吩咐一句，嗌我帶好兩個孫，嗌我帶好兩個孫。你丈夫係走咗10幾年㗎啦，係15年。係呢個期間你都冇再揾啦。冇，我真係直情第二個人入唔到我心。我以前有個知青，佢曾經喺農村嗰時追過我，佢約我出嚟，又去邊度，我絕對唔會。我唔知佢意圖係乜嘢。即係你老公走咗之後。係就係走之後冇耐。佢以前係死猛咁追我嘅，做知青嗰時我大街宣傳隊，但係佢又係有老婆嘅，佢追到我去我女婿嘅鄉下，佢而家嬲咗我啦，佢冇同我聯絡啦，可能佢話因呢啲事我嬲咗佢，佢就唔好意思啦咁樣咯，都係我知青翻嚟嗰時入廠，認識咗佢，咁當時佢係黨員，我係團員。係嗰陣時你幾大啊？嗰陣時我好似大概係22歲，咁佢當時都個人都好積極、好上進嘅佢。係。佢係間廠裏邊嘅生產能手。係。就係年年都評先進。佢第一眼見到我佢就中意咗我啦，係嘛？咁你咧？咁我都係又係眼緣嚟嘅。咁佢又話你第日交團費呢？交俾我，咁我就第一眼望見佢就中意咗佢啦。我今年74，廣州人。係。咁啊幾時開始交往啊？咁大概我74年翻嚟，就係76年先結婚。77年就生咗個女。哎呀，佢好識氹人。點啊？佢屋企養咗啲雞，佢又整啲嗰陣時，我哋好少雞食㗎嚇。佢又會拎啲雞翻嚟廠嗰度俾我食咁樣。佢好窮㗎，佢屋企好窮㗎。我屋企算富裕啦，我哋爸爸媽媽養咗2個仔女啫嘛。佢咧就7兄弟喎，咁一年國慶節10月6號走嘅，真係講好15年啊！佢真係好人，佢真係好人。即係幾十年都對你咁好，對家庭咁好。有陣時我同我媽咧都產生有少少意見啦嚇。咁我有陣時即係鬧翻下佢啦，佢都會勸我㗎。佢話你唔好鬧佢，佢係咁嘅人。屋企有個老人家，我好高興㗎啦。咁佢話，即係你老公喺一路以嚟其實都係對我媽好好㗎。咁你哋如果有啲拗撬，其實都係佢讓你嘅係嘛？一路以嚟，我基本上係冇拗撬嘅。冇拗撬。冇拗撬，又冇鬧交，又冇打交，冇㗎。從來都冇。佢仲要咁樣啊！佢從來唔講錢嘅。佢出糧嗰個出糧簿就喺我度。佢從來冇袋錢，佢最多袋包煙錢嘅啫。幾十年嚟都係咁。唔係人人都可以咁㗎。有啲人自己夫妻都分得好清楚啲銀紙，但係我呢個老公咧唔分嘅，佢唔分嘅。全部俾晒你保管。我就笑佢，我話你個銀行個門口喺度，你都唔識㗎。佢有一次我話你幫我去銀行辦啦，佢話我唔識㗎喎，我唔識喺度學下咯。咁佢就曾經試過一次，即係佢突然間走，突然間走我就好可惜咯。佢係屬於心臟有問題嗰啲走，知道自己唔得，我就係吩咐一句，嗌我帶好2個孫，嗌我帶好2個孫，就係講咗呢句話。而家成日都話離婚啊，又剩啊嗰啲嘢，都係大家冇你冇體諒我，冇體諒你，或者係真有啲為錢嚇，有啲又為情咁樣離婚啦嗬。但係我覺得好人係絕對多㗎。即係而家網上嗰啲言論咧，就唔好咁灰嚇。係。即係其實好人仲係好多，幸福仲好多嘅。係啊，我覺得而家啲後生又應該要學翻我哋嗰陣時啲人咁樣。